中意睇我嘅頻道又或者我嘅影片嘅話咧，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啦。有能力而又想識我嘅話，可以透過 FPS、PayMe、PayPal 經濟上支持一下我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MF101，我係 Anakin。咁大家見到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機鏡啦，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共通點嘅，就係 Planner 設計嘅鏡頭。咁可能好早期有睇我片嘅觀眾朋友咧，都知道我有一間 Company Limited 嘅公司咧，就叫做 Planner Studio。Over the years， 我都係不停去 review 唔同嘅 Planner 鏡頭啦。某程度上可以好直接咁樣睇到，我真係好中意 Planner 設計嘅呢啲不同年代推出嘅 variation 嘅。咁第100條片應該要點樣拍？拍乜嘢內容呢？其實我都諗咗一段時間嘅。我自己 review 翻成個過程啦。其實開頭有啲位我係唔滿意嘅，有甚至乎係話當初我拍呢個 YouTube 咧係冇諗過會走到咁遠，或者係認真做一件傻事做咁耐嘅。咁所以嚟到終點啦，我哋就一齊去翻起點。今集咧，想同大家重新介紹一次呢一支 Contax 嘅 S Planner 60mm 2.8 AEG 嘅鏡頭。呢支鏡頭係1974年嘅時候推出，手上呢支咧係 AE 嘅版本 ，Made in Germany。鏡片設計啦，佢係一個6片4組嘅 Planner， 入邊咧有6片嘅光圈葉，最近對焦距離啦，由無限遠一路可以做到1:1嘅微距，0.27米嘅最近對焦距離嘅光圈由2.8。可以去到22，咁而鏡頭嘅前邊咧就採用一個67mm 嘅 filter flat， 加上呢一個67去到86嘅 ring， 再加埋一個 Metalhood 3咧，就係 Contax 嘅呢一支 S Planner 嘅配套啦。咁而 S Planner 代表啲咩咧？其實就係解 special purpose 嘅 Planner。咁而 AEG 同 AEJ 咧呢兩支鏡頭咧，其實係有着 coating 上邊嘅不同嘅。大家如果會有兩支唔同嘅版本咧，可以留意下佢嗰個 coating 咧係唔同顏色嘅。咁而呢支鏡頭後期咧，亦都有一個 MMJ 嘅版本，只不過佢已經唔再叫做 S Planner 啦，而係叫做 Micro Planner C。咁嗰支咧會整體上重量輕到去260g啦，變咗做1:2嘅微距，整體成個體積都會細啲嘅。咁但係嗰支咧係呢一支鏡頭嘅 compact 版，而後期嘅鏡頭咧亦都會將 S Planner 嘅呢一個名咧改咗做 Macro Planner。咁 Zeiss 當初推出呢支鏡嘅時候咧，其實係定位為 all-purpose use 嘅。除咗影微距之外，呢支鏡頭亦都有非常之亮麗嘅無限遠 sharpness， 中距離嘅表現咧亦都可以帶到一個非常之強勁嘅立體感，而且佢係全開光圈，即可用光圈。如果日常使用唔會扭到去微距範圍嘅話咧，其實大約扭30度左右咧，已經係去到0.8米嘅對焦距離㗎啦。作為一啲中距離嘅拍攝嚟講咧，嗰個手感亦都係好舒服嘅。佢嘅最佳光圈表現咧係 F5.6， 佢會有輕微嘅暗角同埋變形嘅。咁關於呢點嘅話咧，其實我就會採用翻 Zeiss 入邊嘅 ZF.2 Micro Planner 50mm f2 嗰支鏡頭嘅 lens profile 套用落嚟嘅，因為嗰支鏡頭其實就係由呢支鏡頭衍生出嚟一個版本啦，所以大家有嘅光學缺陷其實就大同小異嘅。咁當然唔係話100% 精準啦，大家去採用我呢個 suggestion 嘅時候咧，亦都可以斟酌使用嘅。S Planner 嗰個定義咧，本身就係為咗一啲特別用途嘅先至會用到嘅。咁而成個 Contax 嘅 CY system 入邊咧，除咗呢一支60mm 2.8嘅 S Planner 之外咧，亦都有一支100mm f4 嘅 S Planner 嘅，都係微距鏡頭嚟嘅，但係就必須配備一個專用嘅 Contax bellow 至可以用到嘅。咁而喺 Zeiss 中最強嘅一支 S Planner 咧，莫過於係到而家呢一刻都能夠震撼到呢個電子世界嘅光刻機專用嘅 S Planner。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睇下 Zeiss 喺呢一個光刻技術入邊嘅一啲文獻，佢哋自己嘅官方 website 咧亦都會有提到呢一類咁樣嘅
科技同埋呢一類鏡頭嘅特色，我自己就發覺太難明啦，了解嘅部分咧非常之淺薄嘅啫。如果有朋友想同各位觀眾分享嘅話咧，歡迎喺下邊 share 下你嘅想法，又或者你嘅意見。咁嚟到2025年嘅年尾，呢支鏡頭咧依然可以交出非常之亮麗嘅表現，銳利度喺現代嚟講咧，比唔少鏡頭咧都仲嚟得 sharp 嘅，而且色彩還原度咧非常之高，濃得嚟咧又唔會好離嘅，接近完美咁樣 cover 到4433嘅 sensor， 而且又應付到高像素嘅表現。Micro Contrast 咧亦都發揮得非常之好啊，尤其是咧係喺 highlight 嘅位置，咁佢嘅散景咧同埋景深嘅表現咧，其實係好賞心悅目嘅。如果作為一位Carl Zeiss 嘅 fans 又或者係 Contax size 嘅 fans 都好咧，我係極力推薦大家去收藏一支 S Planar 嘅 60mm 2.8，作為你嘅收藏品又好，日常使用又好，基本上佢係一支 all-purpose 嘅中距離標準鏡。咁作為第100條片啦，其實我都仲有一啲同鏡頭以外嘅心得，仲有想法咧，想喺呢條片嗰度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寫得比較多啊，寫咗一整頁，所以就要讀下啲稿啦。咁首先咧，我就想討論啦，同埋不點名咁樣批評下，即係各個同攝影有關嘅 channel 同埋 KOL 嘅理性討論，但係就絕對主觀。唔好意思啊，即係本身做 YouTube 呢一樣嘢咧，某啲部分可以保持客觀嘅，但係去到呢一個位咧，我覺得就主觀啲啦，冇辦法啦。我哋開始啦。首先咧就係即係我自己唔係幾中意有某啲 channel 嘅，咁有啲我欣賞嘅，陣間會講。我哋講嗰啲難聽嘅説話先小人後君子啊，咁就有 channel 啦，咁啊經常會求其去 hea 試啲器材啊，咁啊不停去拍一大堆冇乜營養嘅片啦。你睇完之後其實都唔知睇咗啲乜嘅，好似浪費咗你20幾30分鐘咁樣。有個位係令我好想攞出嚟講嘅就係佢哋更加會去俾錢去揾一啲大陸嘅貼牌鏡頭，做一個鏡頭嘅品牌出嚟，咁就叫做致敬啦。但係喺我嘅角度就係抄考舊鏡。佢哋抄考啲咩咧？光學設計、外表，甚至乎連個名都可以極為相似嘅。咁關於呢一點，我自己就覺得係好唔舒服嘅，而且難聽啲講就係助長歪風啦。咁你作為一個創作人，又或者創作者，其實係咪應該尊重知識版權咧？會唔會係話唔犯法就叫做尊重咧？即係呢一個係關於一啲道德上邊嘅問題啦。有啲版權咧，其實就過咗期失咗效，就有好多廠商啦會去 target 呢啲過咗期嘅專利，然之後就照出翻一模一樣嘅光學設計，去話致敬咁樣，可以理解嘅。不過有時做得太過肉酸咧，抄得太過明顯咧，係作為香港人同埋呢一個圈子嘅人咧，係覺得丟架。我自己係好嬲啊，呢一樣嘢睇到，但係我做到啲咩啫？又唔關我事，係咪先？想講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啦，可能你哋知我講緊邊個啦，又或者知我講緊咩品牌啦，咁但係唔重要嘅，我就不點名，大家心知啦嚇。然後就係有 channel 咧，咁就即係主要係 sell 啲周邊嘢嘅，咁冇乜問題啊！你買相機鏡頭一定有周邊嘅啦 ，filter 啊、腳架啊、記憶卡啊、閃燈啊，乜都好呢啲周邊啦。你 sell 呢啲 product 同埋試新鏡頭作為你成個 channel 嘅核心嚟講咧，內容馬虎啊！咁即使你收 sponsor 錢拍 product 嘅片啦，可以講錯資料啦，又唔 fact check 嗰個內容，而最大問題就係你冇主動喺人哋話俾你聽你錯咗之後去更正翻你嗰個錯誤啊！你條片係一個 information 嘅來源咁樣，好多人睇完係會信咗你嘅。咁點解你可以咁不負責任唔去更改翻你錯咗資料咧？即係錯咗冇問題嘅。我成日都會喺啲片度有啲少少錯誤嘅，我會喺下邊嗰個 description 嗰度寫翻更正點。啊，大部分我需要 fact check 嘅嘢我都 fact check 咗先嘅，即係譬如我會走去揾書啊，我會為咗話我想試某啲嘢，我走去買本書嚟睇啊。我唔知有幾多 channel 做緊呢一樣嘢咧，但係我自己覺得我盡咗我嘅責任。但係有好多呢啲咁樣嘅 channel 又好 KOL 又好攝影師又好，係冇盡到呢啲咁樣嘅責任。咁呢啲位我自己都覺得幾唔開心嘅。Anyway 啦，咁啊講下啲內容啦。而家作為一個即係攝影 channel 啦，其實不外乎都係嚟嚟去去嗰幾個 target 嘅啫。第一就係試器材，第二就係去分享一啲心得同埋 tips 啦。
啦。咁我自己咩都試過晒嘅。咁本身我做手動鏡頭呢一個 market 就係細啲㗎啦，受眾係少啲嘅。咁我自己知嘅，所以我選擇咗呢個位。我冇同大家去競爭嗰個好大個餅，但係有好多人爭嘅嗰一忽。而另一樣我都有嘗試介紹下一啲同 product 冇關嘅，譬如我試過介紹攝影書啊，我好慘烈嘅嗰個觀眾 view 數，又或者係試過介紹係我上高呢個框框入邊有啲咩，咁有人話不如你講埋你屋企有幾多張紙巾咁樣，又或者係我帶個袋仔出街，嗰個袋仔入邊係放啲咩，咁呢啲我都嘗試過嘅。咁但係我發覺好似香港人係比較中意睇器材，咁就嚟到一個好核心嘅問題就係香港地拍 YouTube 片介紹攝影嘅題材，我諗超過90%係講緊試新 product。咁有好多單位啦，其實就為咗拍新 product 咧，就會出一啲極速評測片啊。咁但係呢啲內容咧就枯燥乏味，同讀線稿咧就冇分別啊。加埋好多個 YouTube channel 嘅主持人咧懶音啊、咬字啊非常之唔清晰啊，咁就成個水平好似好參差咁樣。咁每人咧多數攞住嗰件新 product 咧就輪大米試幾個鐘或者幾日咁樣啦，就要出條片搶頭香。咁老實講咧，就你可以幾有深度啫。我俾呢支鏡你出去玩，影一筒菲林咁樣，然之後有10個人都係影一筒菲林，大家試到嘅嘢都係好表面、好表層嘅啫。咁如果有10個人講同一樣嘅嘢，我聽嚟做咩啫？我睇嚟做咩啫？冇意思㗎喎。所以我就堅持要去做一啲深度少少嘅評測。咁當然我都有做過一啲極速評測24小時試一支鏡咁樣1-2個禮拜試一樣嘢咁樣，我都有試過嘅。我唔係話唔得，但係你唔可以成個市場都充斥住咁樣嘅氛圍，就係極速視、速食文化。速食文化本身就係錯嘅，速食文化本身就係會拉低成個文化水平，劣幣驅逐良幣。但係好多呢啲咁樣嘅 channel 同埋呢啲咁樣嘅創作者係幫兇。咁而部分嘅 channel 咧，嗰啲 sample 相咧更加係完全冇美感可言。即係點解咁講？點解覺得美感咁重要啊？你試個 product 啫。有人 sponsor 你嗰個客源係咪就係各位觀眾咧？咁我作為觀眾，我要決定去買一啲新器材，就係去睇呢啲稿啊、一啲 research 啊，去幫我判斷啊，究竟我係屬於中毒啊定解毒？咁我買一件新 product， 我買支新鏡頭，買部新相機，我梗係想影靚相㗎啦。咁係咪 suppose 要去影一啲靚嘅構圖啊，用心啲去拍一啲吸引人嘅照片啊，去幫手幫你個客又好，幫你自己嗰個個人 image 又好，俾一啲有深度少少，唔好話有深度啦，俾一啲糖水相又好，靚少少嘅相出嚟都好，俾大家睇到，哇！我睇完你呢件 product， 睇完你呢個評測，我係想買你呢一樣嘢嘅。其實咁樣做好難咩？點解咁多 channel 可以係求其影完出嚟張相差少少就水平，又或者係曝光有問題，又或者係我唔想再形容落去啦。咁大家可能都知我想講咩啦。即係有時我會覺得睇完嗰啲其他人嘅評測片，不禁喺度諗，我電話都影得好過你啦。一點。另外咧就有幾個 channel 啦，之前咧成日單打互相攻擊，咁本身香港人中意食花生嘅冇問題，但係擺到上嚟 YouTube 一個咁公眾嘅地方 ，YouTube 唔係淨係香港人 run 噶嘛，係咪啊？你話你以前喺論壇喺 forum 同人嗌交咁乜所謂啫？你唔會醜噶嘛。但係你俾一啲識得聽廣東話又唔係本地人，假設係新加坡、馬來西亞、台灣人好未啊？廣州人好未啊？睇到我哋呢個香港文化嘅攝影圈咁樣互相批鬥，喺網上邊互相嗌交，你年紀大我咁多，醜唔醜啊？影響嗰個攝影風氣同埋嗰個和諧感，我都係喺呢個 YouTube 圈入邊噶。啲人一講香港 YouTube 圈子入邊，我包埋入去你哋嗰度噶。雖然我小眾，雖然我少人睇，但係人哋個印象就可能影響埋我啊！你明唔明啊？咁而比我多幾倍或者10幾倍 view 啊 subscriber 嘅 channel 啦，老實實你哋擁有一個咁大嘅觀眾群，代表你哋有好大嘅影響力，代表呢啲 brand 係不停俾 product 你哋去試，又或者 sponsor 你哋。咁但係除咗海量嘅評測片之外，就剩低一啲商業活動。有幾多人係真心真意會去利用你呢個影響力，去幫助推動香港嘅攝影文化去到一個更加正面正向嘅好嘅
嘅未來啊！大家如果有 feel 到有邊個嘅話，就陣間下邊留言，我都想睇下我係咪有即係講錯嘢，我都想睇翻呢啲 YouTube 可以影響到本地攝影圈嘅 YouTuber。如果你係其中一位嘅話，我就希望同你做個朋友。我好需要，我諗大家都好需要一啲正能量嘅，但係暫時我就唔係好睇到有邊位係可以為呢個香港嘅攝影圈子帶嚟一啲新嘅方向或者新嘅衝擊。至少我做呢幾年 YouTube 都冇特別邊個令我印象好深刻。講翻即係貢獻咁樣啦，影響力。某 channel 嘅主持人就近年咧不斷參與，又或者舉辦大小型嘅活動啦，去難聽真係好難聽咁樣講，但係去擦鞋、去埋堆，關我咩事啫？係咪先？唔關我事啊嘛。但係嚟緊嗰樣嘢，我覺得好過分，就係呢位師兄涉及到教學。咁我都出席過佢舉辦嘅一啲活動嘅，感覺上咧，除咗令到佢本人份 CV 好睇啲之外咧，就剩翻係佢去廣結人脈呢一個優點啦。點解我會咁樣咁蝦去批評咧？就係我唔可以話佢完全冇貢獻嘅，即係而家呢個社會邊個都可以教人，有人認同你就得㗎啦。咁但係有一句説話咧，我就真係好深刻嘅，都成日會忍唔住喺個腦度諗嘅就係 anyone can，but that doesn't mean anyone should。用廣東話去講就係個個都可以，但唔係個個都應該。我換個講法啦，就係我都可以煮飯啦，又唔見我去做廚師。咁你當然可以出嚟教人啦，但唔代表你應該教人咯。點解去到咁 harsh 就係你自家 channel 經常出產低俗內容，拉低文化水平。你個 channel 咁樣嘅質素，你憑乜嘢去教人啊？即係有人可能會心諗，屌關你咩事啫？收爹啦，又唔係你係佢學生，我都係呢個圈子嘅，我都係 fine art 畢業嘅，我會覺得誤人子弟咧係一件好嚴重嘅事。咁最後啦，想引用一句求同存異啊。咁求同存異咧係必須嘅，亦都咧需要唔同 style、唔同特色嘅人喺一個圈子入邊，唔可以係清一色只有一類人啦，係咪先？咁我唔係話我自己做得好好，我可以批評人，我亦都唔係話眼紅其他人點點點，而係喺呢個 SNS 呢一個平台入邊咧，呢一班創作者其實係都係媒體嚟嘅，媒體咧係有應該要有嘅責任心同埋道德。咁而拍得 YouTube 咧，應該係要越做越好為目標㗎啦。咁我哋人生入邊所有嘢都係咁嘅，應該係所有嘢都越做越好。你冇理由一樣嘢你同一次做10次做100次，你越做越差，咁係唔 make sense 都唔合理。而內容咧要精準，要 fact check 先好出街，我覺得係基本嚟。咁眼見自己做咗咁多年嚇，都真係得唔到我心目中想要嗰個成果啊、尊重啊同埋回報咧。咁其實就不禁會反省自己係咪唔被需要啊？喺呢一個圈子入邊啊，係咪冇我嘅位置啊？係唔係應該要面對現實離開呢一個 YouTube 咧？咁可能有啲人睇緊呢條片嘅時候都喺度諗，啱啊！屌你咁多意見收皮啦！做咗咁耐都冇人睇，咁啊不如算數啦嚇。咁嚟到呢個位就講翻少少好少少嘅嘢，轉換下心情先。除咗批評之外啦，其實我亦都有一啲好高質嘅 YouTuber 或者 YouTube channel 啦，我係想推介俾大家嘅。咁呢啲咧都係我平時咧會好常睇，而且係好欣賞嘅攝影師啊。第一名係美國嘅一位 YouTuber Nick Carver。Nick Carver 做嘢係好認真、好仔細。佢除咗 book smart 之外，佢亦都係 street smart 啊！可以成集 YouTube 片淨係講影一張相，但係嗰張相係可以同佢預想一模一樣，又或者中間有啲小插曲。Anyway 都好，係一位非常之高質嘅攝影師。第二位啦，就係文青向嘅。Rainy Days， 我唔係特別中意佢影出嚟嘅相，但係佢做出嚟嘅一啲 YouTube 企劃內容係好創新、好破格。有時佢會買到啲好特別嘅嘢，又有時會買到啲傻仔嘢，有笑有認真。但係 overall 睇呢個 channel 咧係會帶俾我又或者身邊嘅朋友一啲幾好嘅創作靈感嘅 Rainy Days。然後啦就係我哋好朋友啊 Anson 啊 ，Anson 嘅 YouTube 咧叫 Tahusa。咁 Anson 其實就主要 focus 係做 blog 啦、寫文啦，只不過咧佢就近來就少咗更新嘅，咁我會催促佢睇下有冇機會啊，睇下佢嘅新片如何啦。另外啦就係一個日本嘅高質 channel 叫 Ox-Out 啦，主要都係試一啲新嘅機鏡嘅，出嚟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有故事性同埋有電影感，而且調色啊、構圖啊、光暗上邊咧掌握得非常之好，係一個我真係好欣賞嘅，會去思考點樣去做事嘅攝
攝影師。然後就係可能有好多人都識啦，好多人都會睇嘅 Theo Crawford，唔可以話佢嘅內容係好精美，但係佢就係一個好典型，大家都會睇佢片嘅 creator， 而佢嘅片咧亦都會睇得好舒服。咁雖然 Theo Crawford 本身嗰個攝影 style 咧就唔算係同我同類型嘅，但係我自己都會幾中意睇唔同 style 嘅人拍出嚟嘅唔同作品，會俾到自己一啲反省啊或者想法啊。呢個大路少少嘅 channel 我都幾推介。咁而最後一個想講嘅咧就係 Dick Everdick 呢個東南亞裔嘅攝影師啊，我應該冇估錯佢係東南亞，佢個名係有啲難讀嘅。佢做一啲好得意嘅企劃，譬如佢之前會試過有攞 MD262，淨係帶一張細卡，啱啱好夠佢影36張相去個旅行，好癲喎！呢一樣嘢，你會唔會夠膽拎一部機，淨係拎一張記憶卡影36張相？你唔會驚炒嘅咩？你唔會驚影唔到嘅咩？唔會驚嘥咗錢嘅咩？但係佢正正就係拍咗一條咁樣嘅 YouTube 片，吸引咗我去睇佢其他片。呢位我都好推介嘅。咁以上嘅呢啲 creator 或者 channel 咧，我都可以 briefly 咁樣講到佢哋吸引到我啲乜嘢，而佢哋真真正正可以帶到俾廣大嘅攝影圈嘅攝影愛好者一啲 passion， 一啲影響力，我覺得係值得我喺呢度同大家推薦同埋讚賞嘅。咁最後啦，我決定 MF101 暫時無限期停更，而且退出廣東話市場。由2016年喺博藝做呢個攝影好去處啦，去到今日 MF101 接近10年嘅時間啦。咁都多謝我嘅家人、朋友、觀眾同埋廠商嘅，咁就根據時序致謝嚟到呢個拍手環節。咁我想喺呢度咧就多謝以下人士，包括 Nicky、Benny、阿蚊、Willie、阿 Joe、Lester、阿朗、Queenie、Charlie、Victor、Dominic、Anthony、Nathan、阿 Sam、Anson、劉嘉誠、李月、雙文。然後啦就有 Lycock、Gear Rich 同埋 JB Mo、老蛙、Ted Art Adapter 各位嘅同事好友。Nikon Hong Kong 嘅 Charles、彩圖麗嘅舊老闆楊生楊太同埋阿 Mike、Photo Spectrum 入邊嘅 Chilong、Hi-Tech Pro 嘅阿傑、Media 嘅 Joseph、Photopia 嘅 Gilbert、Manchu、力風嘅超哥、好友嘅 Billy、照相館唱歌，仲有90相視嘅蟹哥。咁希望我冇講漏到啦，如果有嘅話，大家就喺下邊留言提一提我。講漏咗你個名，咁我覺得最大做 YouTube 嘅得着咧，同我想象中有出入嘅，即係我自己又冇諗過話要賺大錢，但係我好開心係識到一大班朋友，亦都好開心可以呢幾年由疫情前到而家可以陪大家做咗咁多條評測片，我亦都問心盡力喺我範圍以內去推廣手動對焦鏡頭嘅樂趣、慢活嘅精神，我盡咗力㗎啦。嚟到呢個位就老土啲講句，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啦，有開始就有完結。今次呢條片咧就盡量令到嗰個開始同個完結畫一個圓形嘅。咁其實呢個 channel 入邊有啲片我係唔係好滿意嘅，例如係頭10條片咁樣，我好明顯而家睇翻我都唔想話我自己拍嘅。尤其是第一條片，我自己都幾想抹咗佢再嚟過，所以就決定咗做翻呢支鏡頭嘅 review， 俾多次機會佢。咁但係點名嚟講咧，我都有幾條想做，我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嘅，即係譬如 Contax 嘅35-1.4啊、1352啊、85-1.4啊。呢幾條片我都覺得做得麻麻地，咁中間嗰個鏡頭回顧我都覺得唔係咁好嘅，但係有啲器材我已經出清咗啦，咁就冇辦法再重新拍過。Anyway 啦，暫時 MF101 就會停更㗎啦。假如將來有一個新嘅模式啦，又或者新嘅想法會再次出現喺大家眼前嘅話咧，就可能要等一段時間啦。可能好快，可能好慢，可能有啲新嘅 idea。但係呢一個模式嘅片咧，我做到好攰啦，我要唞下。多謝大家。如果啲咩意見、心得、想法喺下邊留言，唔好唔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係 Anakin，多謝你收睇 MF101，我哋後會有期。拜拜。